揸好字啦嚇，做好先佢。哦，OK，呢個，咁我哋咧做第二個嘅車點二三。有纏住爸爸媽媽隻腳嘅。好，用最出面嗰隻手做個心心，然後舉高一隻腳，發出深深愛心線。咁啊，因為有啲小朋友冇咁高㗎嘛，我哋咧做好多形狀就可以嘅，唔一定要見到手指嘅，可以嘅，可以嘅。有唔好問，得到。黑色線2號，黑色線2號，白色線。快啲！哎呀！唔得嘅。呢個降龍18掌啊！你唔好企喺後邊啦。嘿嘿，唔好撞到人哋啊！
來計算總得分。好犀利喎！爛咗嗰度啊！呢嚿嘢。呢個係銅獎啊，唔係第四，呢個係咩獎？咩字咧？嗱，睇個字先。殿軍，殿軍喎，殿軍即係第四名 ，OK。好啦，攞多次獎，帶住啊！你帶住啊！你個獎喺邊度？好，由第四升上第三啦，係咪？咩顏色嘅？今次呢個一樣顏色㗎，睇個字先。你俾我睇個字先，係喎，升咗隻季軍嘞喎。